我係阿添啊。咁我哋之前嘅節目咧睇戲嘅單位都係一啲30-40萬嘅海景房啦。咁我哋今期節目要拍嘅都係啲20萬樓下、17-18萬就可以買到嘅單位，而且佢嘅單位都係有民宿託管，而且佢嘅裝修唔會係差嘅喎。咁我哋而家就行到嚟我哋嘅小區入口啦。咁我哋見到基本上美宜街啊，好似京東旗下嘅一啲便利店，佢嘅生活超市都係有嘅。再過到嚟就係我哋整體嘅一個小區啦。咁我哋見到佢綠化做得相當之唔錯嘅。喺成個小區嘅中心咧，就係我哋嘅泳池嚟嘅。泳池佢而家就開放緊啦。佢每一次游水一日落嚟係30蚊嘅，佢有次卡或者月卡咁計算嘅。咁如果過嚟旅遊度假嘅話，就直接去沙灘邊游水就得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唔想游鹹水嘅話，想有淡水嘅話，咁我可以直接喺個泳池度游水嘅咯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直接上去就睇房，睇下啲單位到底有幾平，收緊幾錢租金啦。出發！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嚟到紅海金岸啦。我哋見到啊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民宿嘅入口啦。佢整理得係非常之舒服嘅，而且最近人流係比較多嘅。咁我哋過到嚟呢邊就係我哋一個生活嘅超市啦。咁基本上樓下嘅配套便利店啊都係有嘅。咁阿添咧啱先就係物業處嗰邊過嚟嘅，所以我都要帶下大家過去物業呢邊睇睇，因為好多人擔心買咗呢啲海景房之後咧就冇物業公司去處理問題，但係唔需要擔心。嗱，我哋而家直接行去我哋嘅物業客服中心呢度，我哋直接行過去就可以見到啦。咁好似呢邊咧就係我哋紅海金岸嘅一個別墅嘅一個位置啦。咁佢而家物業處就喺呢度。好啦，我哋就嚟到呢個物業處啦。咁點解我啱先阿天要過嚟物業處咧？因為紅海金岸呢邊咧，如果有業主要介紹客戶啊，或者我哋要睇房嘅話，都要通過物業處呢邊攞鎖匙嘅。所以我哋啱先就行咗入去噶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直接上去睇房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就上到嚟睇我哋嘅單位啦。咁喺阿添嘅左手邊咧，就係我哋一個衛生間嘅位置。咁佢係採用一個3段式嘅一個結構，呢度係我哋嘅馬桶啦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洗手台。咁喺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淋浴區啦。淋浴區都係一個趟門結構嘅。咁出到嚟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開放式嘅 open kitchen 啦。咁佢喺呢邊係唔可以通明火嘅，就只可以用電磁爐。但係佢而家係酒店係民宿託管緊嘅，就冇話去裝呢個電磁爐嘅，因為一般過嚟度假旅遊嘅都係叫外賣比較多啦。好似呢啲櫃啊，都係實質性用得到嘅，但係我覺得就冇乜必要嘅，因為你過嚟旅遊，你嘅行李係唔會十分之多嘅。過到嚟就係我哋嘅客廳嘅位置啦。客廳同房間就做咗個軟體牆間隔，我哋就平時就可以坐喺呢度同幾個朋友飲下啤酒啊，食下嘢啊，咁冇問題嘅。呢個軟體牆咧就做咗一個間隔分層啦。咁過到嚟就係我哋一個瞓覺嘅位置啊。我哋呢張床咧係好特別嘅，佢而家係直接可以瞓喺張床睇到我哋個海景啦，完全係冇問題嘅。而且整體嘅裝修係比較簡約啲嘅。咁我老實講，其實就係慳成本啦。但係呢間房勝就勝在佢夠平。咁再過到嚟就係我哋一個陽台位置啊。成個陽台佢個空間有8個平方嘅，佢係做咗一個吊架，但我勸咧就千祈唔好用呢啲吊架啦。再望下我哋呢個景，咁呢個係一個高樓層嚟嘅，咁我哋見到咧係直接望海嘅，對面就係我哋嘅一個礁石酒吧啦。下邊就係我哋嘅生活配套嘅一個位置，再落到去就係我哋一個泳池嘅位置啦。好啦，咁我就講翻呢間房成個面積咧，佢係51.6個平方嘅。總價 total 係17.8萬，17.8萬冇聽錯。而家每年租金嘅話係有萬零蚊鬆少少啦。咁維度嘅回報率都有5個幾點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嘅可以聯繫阿添㗎。咁好啦，我哋嚟到第二間單間嘅位置啦。咁喺阿添右手邊咧係個3進式嘅衛生間啦。咁呢度嘅民宿老細咧都係佈置得非常之好嘅，所有嘅生活用品都準備好啦。而且我見到啦喺呢個抽油煙機上面，佢連呢個消防嘅自救式嘅呼吸器都安排好啦，咁係非常之貼心嘅。過到嚟呢邊就係我哋嘅開放式廚房啦。咁但係都係冇電磁爐嘅，因為都係唔可以用明火嘅。呢邊就係我哋嗰個全身鏡啦，
到時出門嘅時候可以整理下我哋嘅儀容儀表。過到嚟就係我整體嘅客廳位置啦。咁我哋見到啦，佢係冇用 sofa 嘅，佢用木質結構嘅一個 sofa 嘅。咁夏天會比較涼爽少少嘅。咁呢邊就係一個電視櫃啦，但係佢冇安裝電視。咁點解呢？因為喺呢邊佢係安咗一個投影儀嘅，即係你直接係用手機連你嘅藍牙就可以睇到我哋想要睇嘅電影，就唔使睇電視啦。過到嚟就係我哋嗰個瞓覺嘅位置啦。咁呢間係個單床房，大單間嚟嘅。咁見到啦，佈置得好別緻啦，連呢啲假嘅一啲樹植啊，佢都安排好晒啦。過到嚟最重點嘅就係我哋嘅海景啦。咁我哋嘅海景咧，呢邊嘅老細咧就安咗一個吊椅喺呢度。呢度嘅一個陽台位置就唔係十分之大，可能就六個方咁上下嘅啫。但係佢安咗咁多嘢咧，阿添就覺得有啲論盡啦，有啲繁瑣咗少少，連行嘅位置都冇。但係咧，我哋可以直接喺個吊椅度坐喺度見到我哋嘅海景啦。海景嘅話都係同我哋啱先提嘅嗰間一樣嘅，只不過呢一間咧係一個低樓層嚟嘅。咁呢個面積咧係51個方嘅，總體嘅價錢都係17萬8嘅。每年嘅租金咧都係萬零蚊左右，而家都係民宿託管嘅。咁好啦，呢間我哋就介紹得咁多，我哋直接走去下一間，再睇睇咩情況啦。好啦，咁最後一間係阿添前日收到業主嘅電話話要賣房嘅，但係呢間就好簡單啦。咁因為我哋睇到佢係乜家私家電都冇嘅，咁好你見到啦，呢度基本上都係一個衛生間嘅位置啦。過到嚟，阿添想講乜嘢都冇得講啊，空溜溜啊！但係佢嘅景係唔錯嘅，呢個係冇問題嘅。佢嘅景嘅話，因為佢係一個中高樓層嚟嘅，咁我哋見到啦，都係直接望到大海嘅。係啦，咁因為冇嘢講，阿添就直接最快捷咁講俾大家聽啦。呢度係52嘅平方嘅，咁而家業主咧就係賣15萬嘅啫，但係佢係冇民宿託管嘅。咁我哋見到啦，啲垃圾啊或者係各方面啲衛生都冇人搞嘅。咁如果有興趣買落嚟，想要自己養老過冬啊，或者係重新投資去做物業啊，或者委託俾啲民宿託管咧，咁呢一間都係可以考慮嘅。咁但係其實呢間阿添就係攞嚟俾大家睇下嘅，因為我係受到業主嘅委託，講話要拍一拍。咁好啦，我冇問題，我就過嚟睇一睇咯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落去睇下有冇任何其他啲配套設施講俾大家聽啦。咁好，而家行到嚟我哋泳池呢個位置啦。咁之前阿添過到嚟咧，呢個泳池係未開嘅，但係暑假將至啊，咁呢個泳池而家就開咗噶啦。咁我哋可以睇下佢嘅收費標準，而且佢嘅水質係比較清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期嘅單位基本睇完啦。咁如果對雙月灣海景房想要了解更多嘅資訊，記得訂閱阿添，順便喺呢條片度俾個 like 俾阿添啦。咁如果想過嚟實地睇房啊，或者了解更多民宿託管嘅資訊，記得掃阿添嘅 QR code 聯繫阿添。咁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啦。好，各位，拜拜。